大家好，又係我哋數字玄機嘅時間。今日5月24號星期一，係咁啊，經歷過上個星期三嘅暴跌反頭拉升之後呢，似乎呢個 weekend 呢又唔係好得喎，唔係好特別得啦。即係雖然都比特幣企得翻喺3萬，但係呢就啲 BNB 好似又試下低啲，其他嘅 ETH 都破咗2000，咁所以呢，咁嘅似乎呢，好似啲地震咁喎，有啲餘震喎，係嘛？冇錯。咁市場有咩解讀呢？今次嗰啲專家有冇出嚟？大升係好多人講啦，咁大跌又有冇人講下咁呢？咁有一個比較有名嘅比特幣啲加密幣嘅研究機構啦，叫 Chainalysis。咁咧佢就即係有啲數據公佈咗出嚟嘅。咁佢話咧，其實呢一個牛市嚟講咧，呢個資金嘅流入去呢個比特幣市場咧，就係大概佢統計過咧係4100億美金啊！呢個係地震之前定地震之後？地震前成個牛市，由牛市正常啦，由今年到而家都到5月咁流入正常啦。係啦，但美國都派咗咁多錢係啦，咁咧，但係咧就而家目前嚟講咧，一路分段咁流入4100億美金啦。咁但係咧當中咧有3000億美金咧，目前而家呢啲價位咧係處於呢個虧損嘅狀態嘅。咁正常亦都正常啦，即係因為你喺大概正常個市，差唔多今年年初到而家一路喺度升，一路去入。你當佢平均價啲人慢慢上嚟嘅時候，慢慢入，咁入多咗3000億。咁你而家差唔多個比特幣個價腰斬咁滯嘅喎，好多跌咗7-8成，有啲50%。咁你個3000億嘅淨流入，呢3000億好話唔好聽，一隻蟹咁樣啦，係咪先？就大隻蟹咁綁住晒啦。我估大家利是講佢3000億唔見咗一半到啦。咁所以個淨值咧點解個淨入咗之後嘅淨值呢啲資產淨值可能得翻一半。咁大家都好關心一個問題咧，就係蝕就好多人蝕啦，而家好多人都喺度止蝕離場啦。咁到底啲大戶嘅動向係點咧？同啲散戶相比係點樣咧？咁佢有啲數據做支持嘅，咁佢講出一樣嘢咧，就係呢段時間咧，睇嚟咧就似乎好多散戶咧喺度做止蝕。正常嘅，你上次個恐慌指數都話俾你聽，挨下低啲，挨下低啲。咁一般嚟講，去到呢啲玩心理遊戲嘅時候，啲散戶嘅心理遊戲係比較質素差啲嘅嘛。咁個個都覺得要計數啦，要計數啦。哎呀，再唔計數，唔知會唔會清零啊咁樣。咁再嚇下添，咁你就跳咗落去㗎啦嘛。一跳咗落去就從此以後啦你要搏佢3萬邊嘅比特幣賣出咗2萬，你買翻入咁。邊唔會成日都有咁理想㗎，係咪一次半次唔出奇係嘛？咁呢個係正常啦。咁佢有數據顯示咧，就係喺呢段時間淨係喺上個禮拜2同星期3咧呢兩日呢個大跌市嘅時間呢個關鍵時間咧，大戶咧係買入咗好多嘅。即係佢應該喺從佢哋過往有數據咧，大數據就知道邊啲 address 啦基本上係持幣比較持份者比較高嘅。因為佢哋買咗之後咧，都要提翻去啲 cold wallet 嗰度噶嘛。咁佢發覺咧有好多都係去翻啲大戶嘅 cold wallet 嗰度。即係大戶立貨。係啦，咁總共咧應該淨係呢兩日咧就已經買咗34000隻比特幣。哇！34000隻。以前1萬蚊1萬隻買咗個 pizza， 而家34000就可以買到好多嘢。anyway 咁即係起碼見到一個情況就係我哋一直喺度講就話啲機構投資者或者美國機構投資者或者未來嘅 ETF 嘅 funder， 即係開始陸陸續續咧佈局。咁咧但係佈局係咪真係一定得咧？呢個就係一個問號嚟嘅，因為當個大市要回頭，當全世界好多個 player。即係好話唔好聽，我哋炒股票嘅講話，喂，你要有魚游埋嚟，個市先至會興旺嘅。即係啲人要炒上去，佢都要有機會一路炒一路派，一路炒一路派，咁先至呢個市先有波動。咁派下高啲，魚又游多啲，因為羊群效應。咁咧就跟住派得開心心，跟住冧一鑊，收割翻啲韭菜，然後就再重新佈局。而家咧就似乎派呢一鑊咧就做到啦。6萬幾派到落嚟呢個鐘數，
冇命啦，派咗一半比特幣，反彈到4萬再跌過。嗱咁而家個關鍵咧，即係我即係喺錄播前我都同阿思路研究下。我認為今次咧28,500蚊呢個比特幣價咧，相當十分相當之重要嚇。跟住落到去咧，一穿呢啲價位咧，除講緊係22,000附近㗎啦，22,000度，即係上嚟比特幣，即係當年上嚟，即係早幾年上嚟嘅時候第一個頂2萬附近。係咁啊，然後咪咪摸摸喐下高啲，喐下高啲。咁但係我記得去到27,000、28,000呢啲位咧，一定係有一定嘅交投嘅活躍交投會出現嘅。嗱，但係我從呢一個心態，將佢成個倒影翻落去，第一次比特幣上2萬跌翻落去3,000呢個故事，其實都係好接近㗎。2萬跌翻落1萬，有1萬附近咧反覆咗接近2-3個月，跌穿過1萬。跟住就喺8,000幾、9,000幾又反覆咗一段。嗱，因為個基數細咗。基數細咗，嗰陣時嘅1000蚊就好犀利㗎啦，即係1萬蚊跌1000，同你6萬蚊跌1000就濕水啦，係咪先？個態度唔一樣，所以大家都要密切留意。基本上咧就，我覺得如果個市要大跌，首先第一樣要美國政府，即係或者美國嘅機構投資者，大家出嚟都講，我哋覺得呢個市場冇得玩。嗱咁樣咧就出大事㗎啦。咁但係咧。左睇右睇就唔遲嘅，即係雖然即係我哋一定要從兩邊角度去睇，左睇右睇又唔遲嘅。原因係咪啱都話啱個遊戲先開始，除非佢哋已經有鎖定嘅目標要搞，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可能嘅，即係唔多可能啱搞個遊戲出嚟嘭你掟翻落，唔好多啊，唔好話1萬，唔好話2萬啊，都要1萬啊，成街屍骸啦，咁邊個同你玩啊？咁你咁啊個市場會起碼沉寂。冇3-2年你揾我都得啦，係咪先？即係當年我哋啲期指咁16000-17000點跌到嚟7,000-8,000點，足熬咗2年幾先至開始爬翻上嚟，洗晒一大清晒啲血，換過晒啲血先至再嚟過。因為人係健忘噶嘛，到3-5-7年後啲比特幣又炒過又另一番故事，或者個技術又唔同咗啦。係冇錯，係啦。咁啊其實咧好多人都講嘅，咁啊個市場如你頭先所講啦，啱啱興起啦。咁啊，如果啲大戶係抱住呢個割韭菜嘅心態咧，咁啊佢都唔應該割得太深嘅嗱，因為佢都要吸引翻啲新嘅韭菜入嚟，佢先至有得再玩㗎嘛。即係你冇魚，個糖就唔興盛啦，必然都係咁玩㗎。咁佢而家賣晒，咁仲有人肯接先得㗎。我懟到冧晒，咁對自己有乜好處都冇好處，係咪？係。除非呢個係Elon Musk，因為佢多嘛。而家有一個新聞就係話，Elon Musk 而家可能係一個兩難嘅局面喎。咁因為佢 Tesla 咧，佢6月30號要公布佢嗰個即係季度嗰個數據㗎嘛。咁啊，如果佢當時佢嗰啲平均價咧，全部係4萬幾樓上。咁如果個比特幣嗰個價真係跌得太殘嘅話咧，佢嗰個報表會好難睇喎。咁 write off 嗰3-5-7億好濕碎啫，對佢嚟講今時今日係咪先？即係佢仲有隻狗喺度㗎嘛，隻狗可以有幾高得幾高啦，係咪先？咁你有升過有跌過啦，即係你又都難保佢呢個潮裏邊佢冇劈過㗎嘛。即係當然口就冇人公佈嗰啲任何嘢啦，因為呢啲投資決定嘅話，作為一個上市公司都係後邊講俾你聽嘅啫，唔會做緊嘅時候話你聽，都係拭目以待啦。咁即係咁，但係即係一樣咁講啦。上一次我哋提到 4chan 啦，係咪嗰個貼文關於佢當日喺上星期2、3嗰個走勢，咁佢都講過咧，就即係3萬就一個唔覺意上翻7萬啦嚇，咁其實上過4萬嘅，不過出嚟又一盆冷水，就話俾你聽，中國又唔支持呢樣嘢。總之掃場啦，講完㗎啦，咁啊乒乒乓乓又4萬2幾，行得好地跌翻落3.78萬。Weekend 星期五我哋收咪嘅時候都3.78萬、3.8萬。今日翻嚟3.2萬。咁你諗下，即係一話有掃場嘅，咁有啲情況可能係做 consolidation 啦，咁都好正常啦。嗱，但你個 consolidation，因為嗰日個底位係3萬，高位上翻42,500，咁所以咧有啲 force break 咗啲少少啦3萬，所以我話俾你聽28,500係好重要嘅。3萬同埋28,500相差好遠，但係呢千零蚊咧就救命嘅 support 嚟㗎啦。呢個 support 都頂唔住嘅話咧，就真係你要都得。到時有幾壞消息
鋪天蓋地啦，跌起上嚟嘅時候就好多人鋪天蓋地俾啲壞消息你聽㗎啦。冇錯嚇，咁呢個好正常嘅。同埋咧就算 Genesis 即係 Chainalysis 啊，佢哋作為一個研究機構，炒股佬一樣啫嘛。炒股票嘅人咧，永遠唱好唔唱淡嘅。點解啊？喂，唔買即係 sky is the limit， 炒上去先至可以有無限空間，炒落去最多清零。係冇人咁笨嘟嘅，係咪先？咁所以咧就我亦都睇唔到話即係今時今日要洗晒個太平地嘅，因為你大陸洗太平地，你咪洗咯。當佢炒到興合合嘅時候，你諗下香港都仲可以炒到比特幣期貨嘅，即係如果你中國係真係要全面封閉呢樣嘢，你啲人就起碼唔可以喺香港通過香港戶口炒比特幣期貨先啦，係咪先？你有幾多大陸人可以通過香港嘅期貨戶口做呢件事啊？係咪先？咁呢個即係炒賣嘅嘢就無人無知啊！咁呢個我哋後話啦嚇。咁啊，仲有咩好嘢咧？你頭先提到嗰個國內市場啦，咁啊有一個數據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就係呢個 USDT 對人民幣嘅價。哦，啱啱呢個 VN 發晒癲喎。係啊，咁啊可能真係因為國內即係嚴打啦，咁啊恐慌性拋售啦，咁可能啲幣換咗 USDT 之後咧，佢都急住套現啊。咁啊呢個 USDT 對呢個人民幣嘅價咧，曾經一度跌穿6蚊。即係好唔合理啦！即係因為個 market 個美金，你當你 USDT 1對1咁計啊嚇，你1對1咁計，我喺6蚊收到啲用人仔收啲 U 仔翻嚟，我只要我有辦法將啲 U 仔聚合翻100萬 U， 係因為 Tether 咧，你有100萬嘅 U 賣俾佢咧，佢係幫你套現嘅，咁你諗下個空間幾大？今日嘅人仔價好似6.3幾、6.34到啦，即係邊有咁低啊？冇見過咁低啊！咁你立到人，咁當然咧，你用人民幣立人民幣去買 U 咧，咁就睇你喺咩平台買啦。即係如果你喺火幣啊、OK 啊咁嗰啲，你有 expose 咗呢個人民幣戶口嘅情況信息啊，俾火幣通過火幣，咁啊大家都好明白啦，即係出邊一路喺度傳聞近年嘅火幣同埋 OK 咧。對於法幣人民，尤其是人民幣法幣嘅交易咧，對 U 仔咧或者其他嘅crypto 咧，都提出好多資產上嘅一啲enquiry 咧，即係佢嘅查詢啦。咁亦都導致到咧有部分嘅人就係都講過咧，就出唔到啦，勾唔到嘢走啦。咁變咗嘢嘛，勾唔到嘢走。咁但係呢個可能係短暫性嘅，你解釋咗之後，佢冇權去，因為佢唔係一個 regulator 嚟㗎嘛，佢冇權凍結你啲嘢㗎。咁你出封律師信俾佢，佢都要俾你㗎，係咪先？如果佢話喂，你係中國人，所以我唔俾得你，咁啊更加大鑊，你呢個就告佢都得㗎啦。因為點解咧？喂，咁你開戶口俾我開，係嘛？呢個唔通㗎嘛。咁同埋即係嗱，除咗呢件講開關於啲法律法規嘅事咧，咁啊亦都聽聞咧火幣美國咧美國司法部啦，定係有啲好似有啲所謂嘅集體訴訟喎，係咪啊？其實呢個都係一啲比較路邊社消息啦，咁嗰個新聞未必即係喺主流媒體可以確認得到嘅。咁佢就話美國當局咧有啲人喺即係曾經上過佢呢個火幣喺美國嘅辦公室咁樣做咗一啲搜證，咁揾到有一啲證據，咁可能會對呢個火幣咧有所行動咁樣。呢個都係當日呢個大跌後嘅事咧，5月20啊嘛，好似係嘛？係啊，咁但係因為即係其實咧，一到呢啲咁嘅恐慌性嘅時期咧，就啲消息滿天飛㗎啦。你去任何一個討論區咧，好多啲陰謀論啊、啲理論啊，正常嘅。咁但係呢個都冇乜多餘㗎啦，因為咧，我相信火幣作為一間咁環球性嘅機構啦，而家佢嘅律師團隊都唔係豬嚟嘅，係咪先？嗰啲合約定明啊，尤其是佢，因為呢次好似因為都係合約嘢的喎啦嚇。咁話當時熄機啊嘛，即係好似啲炒外匯公司咁，唔再話熄機咁樣啊，唔俾你平倉咁樣。呢啲講法就我又不在場啦，我又唔係受害人，我又冇辦法 comment 嘅。咁但係即係呢啲做合約交易，由於個市場個波動突然間好大咧，而 jam 機我冇話熄機 jam 機咧隨時都有可能嘅。同埋因為 liquidity 唔夠啊嘛，咁為咗保護投資者嘅利益，佢 jam 機係無可厚非嘅，或者個 LP 完全冇報價都唔定嘅，或者斷晒啲價，冇人肯制，冇人肯做，咁所以咧就
誰是誰非，我哋好難喺度做判斷。咁但係咧就你話即係作為貨幣咁都盤生意喺度嘅，除非你話佢打條莊嘅啫。如果佢喺裏邊打條莊嘅話咧，咁今時今日 BTC 條莊，我唔相信個貨幣一個人打得起啊。係咪先？即係 BTC 咁兇悍呢近年係嘛？即係你要坐啲貨唔出奇，你話佢打條大莊而導致到今次要殺倉，咁我覺得呢個就兩睇啦。係咪先？咁但當然啦，佢嘅一切嘅 contract 嘅活動咧，亦都係相當之即係受關注性咧，好高嘅。咁我今日都唔得閒睇下佢貨幣啊，李林喺香港咪有嘅股票嘅。under 佢私人啦，唔係 under， 雖然都係叫貨幣乜乜科技啊，好似即係同佢貨幣集團咁上下，但同佢呢個貨幣嘅交易所咧係無關嘅。係佢李林本身，即係作為佢個大持股人。李林佢自己本身嘅個人投資嚟嘅，即係當陣時嘅 announcement 應該係咁樣講嘅。咁就即係有財就自然瀟灑啦。咩有財就任性啦，係嘛？即係呢個好難講啦。即係誰是誰非嘅啫。咁你 Coinbase 都上到啦，係咪先？呢個 Binance 就準備佈晒個局啦，請埋啲猛人喺度美國坐鎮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個市場會唔會咁快玩完啊？我都即係抱有個問號喺度嘅。咁如果你假設佢唔係咁快會玩完嘅話，危可唔可以轉為機咧？呢個就大家自己去諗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好啊，好嘛。咁就明天再會。好，聽日見，拜拜。